小心啲啊，唔好急啊，個個都有嘅啊。呢班資深老茶友到底喺呢度搶緊咩茶呢？嗱，記得睇完呢個 video 啊，一定有驚喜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嗱，我係 Jacky 陳志平，香港中六號創辦人。我哋中六號啊，今年咧再一次咧獲得香港玻璃茶冠軍亞軍，所以大家想飲啲優質嘅玻璃茶，記得玩中六號，我飲茶好快樂，要快樂玩中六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中六號啊呢個糯米香玻璃茶。咁糯米香對好多朋友嚟講咧都唔識嘅，佢都好好奇咁問我，點解玻璃茶會有糯米香嘅味咧？其實大家咧全部係搞錯晒。咁糯米香到底係咩東西咧？其實係一種純天然植物嚟，係一種混合原子森林微邊嚟一種植物嚟嘅嚇。咁係將佢加入柴嚟咧，變成有一種好特殊嘅香味。佢嗰陣香味真係好似糯米嘅。大家食過糯米飯啊嘛，糯米飯個香咧係真係好吸引啊嘛。咁加埋呢啲同熟茶咧係特別夾嘅，所以嗱，我哋呢啲係用古樹茶咧溝埋嗰個糯米香葉搞清楚，咁一齊撈埋做出嚟一種非常吸引嘅茶。咁糯米香有一定嘅功效，有啲減肥啊，因為佢含有好多嘅氨基酸、其他芳香物質嘅。咁對於保健上嚟講咧係一種好好嘅茶品嚟。咁糯米香有咩功效咧？糯米香咧有啲減肥嘅功效，有啲消脂嘅功效啊！呢啲咧對於中意靚、中意健康嘅茶友們咧係一個不二嘅選擇嚇。加埋我哋呢個設計係非常方便嘅。嗱，一個盒仔咧，呢個盒仔紅燈籠非常之靚噶嘛。入邊咧有晒茶馬古道嗰啲歷史，中意了解玻璃茶文化歷史嘅就可以要呢個幅地圖上邊咧去研究下，以前茶點樣運嚟香港咧，呢度都全部寫。咁咧嗱，一盒入邊咧有8餅嘅，係啊，8餅非常簡單，係迷你版嚟。茶友們都好中意嘅呢個茶真係冇人唔中意嘅嚇。咁咧每一餅咧有8克嚇，8克。好重要嘅嚇，咁咧正常咧大部分都係做7克多嘛，咁我哋點解會做8克咧？考慮到咧有啲朋友們可能想飲咁濃嘅茶，所以咧因為中間咧有條罅喺度，大家可以一開嘅，即係如果覺得有啲茶咧覺得唔想咁濃味，又唔想飲咁多嘅話，咪一開咯，非常簡單又方便啊！係，咁如果飲濃味就一個咁擺落去，咁你想茶樓茶樓啲咩茶大家心知肚明啦，我哋唔講太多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唔想飲到茶樓嗰啲深不見底嘅玻璃茶咧，咁大家就可以帶過去，咁一個落去咧擺落去咧就夠啦，就夠你享用一個早上嘅早茶啦。咁如果真係覺得都唔夠味，咁你擺2個咯，呢啲係一個好簡單嘅，非常之方便嘅嘛。咁糯米香玻璃茶有咩味咧？呢啲飲落去係非常口重嘅，非常順口，我哋講順口啱嘅，而且有少少回甘。最重要係我哋呢啲茶咧，全都係用輕發酵嚟做嘅，咁咧越放咧越好飲噶嘛。3分糯米香味，7分玻璃茶味，飲過嘅茶友冇人話唔中意嘅。此茶非常適宜大家攜帶外出飲茶、辦公室飲茶，或者喜慶日子用嚟送禮都唔會失禮咧。仲有好多啊，大家自己諗啦。我飲茶啦，拜拜。